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 AI 拯救人類系列嘅第四集啊！呢個系列係講3個星期解決鼻敏感同埋食物敏感嘅。咁今集嘅主要內容呢，就係講呢個希臘乳酪同埋益生菌 S. boulardii。AI 賜予嘅最強殺微菌武器啊！係啊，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啦。咁前嗰幾集呢，我就解釋過啦，我嘅食物敏感嘅問題同埋鼻敏感嘅問題係源於一個元兇，就係微菌過多啊。咁喺零糖零碳水實行咗之後呢，咁就已經餓死咗好多微菌啦。咁但係有啲症狀仲反反覆覆嘅。咁點解呢？因為微菌有呢個生物膜保護住自己啊嘛，同埋有時都間唔中揩到啲糖同碳水啦。anyway 啦嚇，呢個時候咧就要拎一啲特別嘅武器啦，就係靠呢一隻益生菌 S. boulardii。我串一串俾大家聽下 S. boulardii。咁你哋可以上網查，咁樣就應該揾到嚟買㗎啦。我講多次啊，S. boulardii。咁有好多隻嘅，咁揀翻自己覺得啱嗰隻啦。咁呢隻我食完之後咧，我都覺得係有啲效嘅。咁但係我都仲係處理緊個鼻腔嘅問題啦，其他嘢我就處理晒啦。即係所有食牛啊，會有甩皮啊，有胃氣啊，肚屙啊嗰啲咩問題我都而家都冇啦。流鼻水都冇啦，係差個鼻塞同埋啲白色鼻涕啊。好，咁我繼續啦。咁 S. boulardii 係啲乜咧？佢係一種益生酵母啊。咁有個全名嘅叫做 Saccharomyces boulardii。哇，唔係英文嚟嘅，唔知有冇讀錯啊？好，咁我繼續啦。咁佢唔係細菌嚟嘅，而係一種酵母。咁我就問過 AI 啦，佢話係一啲山竹嘅皮同埋荔枝嘅皮嗰度揾到㗎，但係我哋唔會食嗰啲皮㗎嘛。同埋你就算食嘅話，你要好多好多好多咯，咁唔會食咁多咯，咁所以都唯有買啦。咁我就買一粒粒嗰啲嚟食啦嚇。咁佢係一個好強大，可以拆呢個生物膜嘅一個武器，一個酵母。咁即係微菌自己砌嗰個保護膜啊！我哋要拆咗呢個保護膜再殺佢咧，咁先搞得掂嘅。係啦，咁之前講過啦，微菌好狡猾噶嘛，會有分泌一層膜去保護自己噶嘛。咁所以就令到呢啲普通嘅益生菌咧，或即係我哋食 yogurt 嗰啲啊，益生菌或者藥物啊，或者你平時食嗰啲牛嗰啲腎啊，殺佢唔到啦。咁就要靠呢一隻 S. boulardii 分泌啲酶啊，嗰啲酶就去分解咗嗰層微菌嘅保護膜。咁微菌暴露咗出嚟咧，咁我哋嘅免疫系統啊，同埋我哋食嗰啲益生菌啊，即係希臘乳酪啊，同埋其他嘢啦，就可以圍攻佢啦，係咪好開心咧？咁我當然親身試過啦，係咪先？咁的確係好啲嘅，係啊，但係真係要配合希臘乳酪嘅，就咁食佢差啲，真係要配合希臘乳酪，咁就會好得快啲。咁我而家係耳塞啊、痰啊都少咗好多啦，越嚟越少啦。鼻涕就仲有，因為可能嗰個鼻腔鼻竇其實嗰個範圍都幾大嘅，所以都要啲時間。我下一集會有個表咧，講下唔同部位係所需嘅時間，咁你明白點解我仲處理緊啦？咁腳嗰啲基本上都冇乜嘢啦，係夏天真係潮濕復發咗一陣啫，但係腳依啲好易解決啦。咁腸都冇嘢啦，即係飲完奶唔會屙啦，冇乜事嚟㗎。啊，有一樣嘢要講一講嘅。嗱，我懷疑咧，即係如果條腸係仲有嘢咧，食咗佢之後咧，第二日屙出嚟嗰啲咧係會好稀嘅。我懷疑係殺咗啲微菌咧，之後屙晒出嚟啦。我有時覺得係即係有啲唔妥嘅時候食佢咧，第二日真係會稀嘅。跟住咧冇乜嘢嘅時候食佢咧，啊又真係正常嘅啲排泄物啦嚇。好啦，咁樣咧食完咧有機會，即係如果你一開波唔戒糖唔戒碳水，直接食佢咧，咁應該會有啲微菌嘅 die off 反應，即係啲微菌死咗會產生毒素，毒素會令到你有反應，咁可能有胃氣啊、爆瘡嗰啲啦。咁所以我自己嗱，我講我自己經歷啦，我就係先戒糖戒咗碳水幾個禮拜先再買依嘢嚟食嘅，咁所以我就
冇過一種好強大嘅單反反應。咁我都建議你咁做啦，因為如果你一開波即刻食即刻殺，如果你有好多嘅話咧，我諗你都幾難頂。咁睇下你邊樣難頂啲啦。我就覺得我自己戒糖戒碳水我係冇問題嘅，因為我戒口好勁嘅。咁我覺得呢度舒服啲，咁啊睇你個人啦。好，咁繼續就係正確嘅用法啦。AI 話嚇，AI 講嗰啲嘢好進取啊。因為我問 Grok 啊，Grok 係特別進取啊。咁佢話點食咧？佢話咧一日要食500至1000億個 CFU。咁買嗰啲咧一粒大概50或者100億啦，即係睇你買邊個牌子啦。咁即係講緊要食5至10粒啊一日，好進取啊！我未試過，即係可能仲未好得翻。我最多咧一日食2-3粒。咁佢話要食得夠多，咁先至夠嗰個酵母去殺，即係拆晒嗰啲牆。咁的確係嘅，可能你一次過拆晒，咁唔俾佢再繼續生長啊嘛。咁可能係咁樣先啱嘅。我未試到啊，或者真係要試下。的確食得多又真係冇乜嘢喎。可能呢啲嘢真係唔會對個身體有任何嘅損害啦嚇。咁我諗我都會試下嘅。過多一排先，因為我要嗰個星期特別可以翻屋企煮飯食，配合個零糖零碳水，再咁樣試咧就唔好嘥啊嘛，係咯。好，咁常見嘅錯誤咧就係劑量太低啦，每日得50至100億咧效果差，可能我係咁啊，食唔夠啊，冇配合零糖零碳水啦，因為邊殺邊位啊嘛，所以係嗰個療程真係唔可以，即係我就咁做一樣唔做另外一樣啦，其實原來真係唔係好 work。特別喺個鼻嗰度啊，即係其他零糖零碳水都搞得掂嘅，但係喺個鼻真係要啲時間。好，第三個常見錯誤就係直接吞呢個粉末啦，因為嗰陣時我喉嚨有啲痕咁樣啊嘛，咁諗住喂直接倒落啲喉嚨度得唔得啊？咁我 AI 話唔得，因為存活率低同埋易咳咁啊，所以就冇做到啦。好，咁我即係我試過之後啦，係啦都講過啦，就係係個鼻腔，但係好咗好多嘅，但係硬係仲差少少，可能真係香港真係好難戒糖同碳水，同埋潮濕啦，所以要保持乾燥啦。係再三提醒自己同大家啊，係啦。好，咁我買益生菌嘅時候咧，我發現咗有一隻咧就係 S. Boulardii 加 MOS 咁樣喎，咁好似仲好啲喎，因為我開頭淨係食 S. Boulardii 啫，咁我之後咧見到隻係加 MOS 咧。試完真係好似效果好啲，咁 MOS 係啲咩嚟咧？中文叫做甘露寡糖啊 Manna Oligosaccharides 係唔識讀啊。咁佢哋一個常見嘅益生元，咁通常咧就係萃取於個酵母菌嘅細菌壁啊，常與益生菌啊呢隻 S. Boulardii 咧配合使用啦。咁佢本身就無法被人體消化同埋吸收嘅。咁但係咧係益生菌嘅最佳養分喎，即係佢係隻 S. Boulardii 嘅最佳養分啦。咁佢配合咗，咁有咩好處咧？就係阻截呢個壞菌入侵啦。MOS 有一個特別嘅特殊分子結構啊，能夠吸附喺腸道中嘅病原體，例如大腸桿菌。咦，其他嘢都有效喎。沙門氏菌，防止壞菌附住喺個腸黏膜上邊啊，並隨糞便排出。咦？可能我係食呢隻就真係屙快啲細菌出嚟喎。我冇諗錯啊！我覺得如果你就買咧，都係直接買呢隻，唔好淨係買 S. Boulardii，係好似真係好好多。好，繼續啦。咁啊，精準提供養分啦，就幫呢隻 S. Boulardii 就俾佢嘅食物啦。咁可以俾佢快速咁發酵利用啊，產生呢個短鏈脂肪酸喎。咁啊，幫助製造有利於好菌生長嘅微酸環境啊，係啊，要微酸環境，所以食多啲 yogurt，亦都會俾到嗰個微酸環境佢咯。唉，不過咧，如果你生仔之前咧，佢好似話酸性會容易啲生女啊嘛，鹼性容易啲生仔啊嘛，咁呢個就係一啲另外一樣嘢啦。咁如果你唔即係講緊男性定女啊，應該係講緊男性，係啦。不過啲題外話啦，唔講呢啲嘢住啦。我又唔係要生啊，即係講一講啫。
好，咁啊，強化呢個腸道防護啊，咁就配合合適嘅群株啦，即係例如佢配合嗰隻 Esplanade 啦。咁 MOS 咧就有助修復呢個腸黏膜啊，因為之前有一集就已經講咗啦，因為嗰啲微菌一開波就搞咗啲腸先啊嘛，咁令到有腸瘤嘅問題啊嘛，咁所以咧呢隻嘢咧就可以幫助你修復個腸黏膜啦，咁促進腸道屏障完整啊，從而提升整體嘅保護力啊。我而家諗翻啊，溫故知新啊，真係細個咧成日俾啲中醫話我條腸唔好啊，可能就係食嗰啲嘢破壞咗嗰個腸道嗰個黏膜，同埋有啲微菌又係，因為今日有聽個 YouTuber 講，又食嗰啲咩click clack 嗰啲咩乳化劑啊，click clack 嗰啲嘢咧，就會又係破壞嗰個腸黏膜。咁所以就係因為破壞咗，跟住有啲微菌啊嘛，係咁影響啦。咁 anyway 啦，我而家好翻晒㗎，係差個鼻少少咋。咁我希望大家咧都可以幫到大家啦，因為我真係俾呢個問題困擾咗30幾年，我真心希望幫到大家嘅。係啦，咁呢個 Esplanade 咧係啦，加 MOS 啊，係我目前用過對付微菌最有效嘅武器喎。咁下一集咧，我就會專講呢一個鼻嘅攻略啦。希望幫到大家，因為我個鼻仲未好翻晒嘅，所以亦都希望即係可以同大家討論一下點樣可以根治我哋嘅鼻。咁我會有啲包括點樣沖鼻啊，或者噴鼻嗰個完整教學啦。咁如果你一路食緊 Esplanade 嘅話咧，咁歡迎留言你用緊幾多劑量啊，同埋有咩感覺啦。咁最後啦，當然俾細佬下 like 啦、訂閱同埋開啟小鈴鐺，因為下一集出現嘅時候，大家就會聽唔到啦嘛。多謝各位，下集見。